氣嗱氣唔一定話一定要咁樣去嘅喎，咁都得嘅喎。咁都得嘅喎，咁係咪仲容易寫啲啊？係啊，仲容易寫啊！氣息，你可以寫到呢度喎，得唔得？氣息個息字如果係咁寫咧，就最好能夠係呢度有啲斜斜地，呢度有啲斜斜地就唔好又係平咁樣，平咁樣咧，呢度空得好犀利啊！但係如果你咁樣斜斜地咧，個勢啱啊，啱寫一點啊！咁點解要無啦啦整一點咧？如果冇多一點咧，就應該係包字嚟嘅喎，係啦。而即係入邊呢一點咧就跌咗落嚟咯，就咁樣咯。動字逆字嚟嘅咁樣。你可以係咁樣咯，動。呢個比較長，我一般嚟講咧就係寫到光字咧就會點樣啊？比較扁，係啦，就比較扁。你可以好似我咁樣都得，即係咁樣都得，咁樣都得。乾身。我就唔係咁寫啊！我個寫法係點樣咧？就我個寫法係咁樣。呢個新都好多人接受嘅，即係新年啊咩，呢個新比較接受。而一個新人哋唔係好接受，但係咧就書法家歷來書法家寫得比較多咧，就呢種新。呢種新，明唔明啊？冇多一點，就撩多下。呢度係咪撩多下？就係咩咯？如果係咁樣寫，我就喺度寫都得嘅話，我就呢個你睇唔睇清楚啊？呢個新字唔睇得清楚啊？嗱，你哋有一個咧就係寫行書咧，如果而家仲未熟呢個手勢咧，你就真係要咩啦？同啲細路仔講打 pat pat 㗎啦，打手板咯，同你哋講就係、如果呢個手勢都未識咧，咁你又真係仲話要瞄住你啊，整個四方框好定係整個弧形好啊？咁你就要打手板㗎啦，真係要打手板㗎啦，對唔對？嗱，咁咪上咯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多數係咁寫，但係咧就係過年寫揮春咧，你就冇咁寫，人哋都唔知咩字，乜冇一點嘅新字冇一點錯字嚟嘅。邊個你揾個人點解會新字都唔識寫一點啊？咁樣你又寫呢個好啦，對唔對？或者寫呢個都得。此夜江中月，戚係調翻轉啊！如果唔我實際上夜字我中意寫呢種，但係咧就係、多數啲人咧就寫個夜咧就係呢一種，對唔對？係咁樣嘛，對唔對？我教你哋呢種啊嘛，實際上夜呢種似似而且靚，呢個有啲似個狂字啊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係咪有啲似個狂字啊？你咁樣寫咧就係啦，小學2年級個個都識嘅。1年級可能未教過。此夜江中月，個江就唔好咁寫咯喎，呢個係咁寫，
我而家呢個都寫得唔係咁咩喎？嗱，你有種光咧，有種三點水係咁寫嘅，你可以咁樣寫咯。一點兩三，一點兩三，但係中間嗰段一定要向左突出嘅。兩三咧就係黐埋啲嘅，就要摁一下咁樣，點一下咁樣就係㗎啦。啊，即係咁樣就係㗎啦，明我意思啊？咁樣就係啊，摁一下咁樣咯，摁一下咁樣咯。呢個都要學啊！你實際上你就算寫個月字啊，我未成日講咯，兩橫連住咧，啲人就好如果你仲係咁樣咧，就又係整兩個狗髀架俾我咧，又係好我又好猛嘅，我可以講好猛嘅光中，你可以長啲咯嗱，光中對唔對？咦？如果咁樣寫咯，好嘛？唔好寫兩個狗髀架嚇。光中月就應該係，應該點啊？光中月流光世上春。我寫大咗啊，應該係流光。流咁寫啊！記得咧就係我睇先，你哋容易錯嘅地方係邊度先？依度之間兜闊啲多嚇，兜闊啲多。第一個，第二個唔好咁忙住，即係依個唔好咁忙住去嗰邊啊！唔好咁忙住去左手邊啊！要有兜。光中月流光，我呢個光字嘅處理咧就係上邊細啲，下邊大啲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呢個光，你覺唔覺得我呢個處理方法就係上邊短，下邊長啊？上邊短，下邊長，但係要注意一個問題就係呢一橫一定要斜，呢一橫一定要斜，伸出去一定要斜。我發現大家咧就好多時候呢個寫得唔係幾好啊，呢個寫得唔好啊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就你不如寫一個呢個啦，呢個我覺得幾靚啊，呢個係嘛？寫得幾靚，流光花上春。花字咧我就會寫密啲多咯喎。我會寫或者收斂啲都唔怕，有大把地方寫我寫到依度，即係譬如你哋寫到依度，一睇哇，阿老師仲寫多3個字喎，我知夠唔夠地方咧？但係你一睇下邊第4行嘅留有咁多地方留，佢唔驚我最多有啲嘢我寫細啲或者咩啲咯。花字有好多種寫法，我呢個花字咧，我覺得幾型，咁就寫俾你哋咩咯，即係咁樣去。呢個即係咁樣咯，即係咁樣寫法，呢種又得，呢種又得。花上我而家呢個上字我就會寫細啲啦。花上春，你知唔知個春字點解能夠咁寫㗎啦？點解能夠咁寫？合唔合法？點解合法？即係話要解得通先得。點解我可以咁寫咧？對唔對？喺度花啲時間講講都唔怕嗬。喺度寫啦，個春字本來係咪咁樣三橫一個一撇一捺一個呢個啊？三橫我呢度有冇啊？一橫兩橫三橫啊嘛。
呢個長橫實際就係一撇一捺，一撇一捺可以作為一個長橫。唔係呢度發明嘅喎，唔係呢度發明喎，好似個谷字啊，谷雨個谷啊，你記唔記得係可以咁寫㗎？谷雨個谷可以咁寫嘅，谷雨個谷係咪一兩點再加一撇一捺啊？佢一撇一捺就變成咗一橫。你去查字典，我記得以前都臨過嘅，文徵明嗰度臨過，你唔記得咗咧？可以咁寫，所以一撇一捺又可以咁寫喎，對唔對？咁一撇一捺寫咗啦，咁我就要寫個日字啦。日字係咪可以即係咁樣一個日，就當個日字咯，好似個口字咁樣樣，咁所以可以咁寫咯。就係咁嘅樣，就所以可以咁寫啊。江上春，分我不如睇住呢度寫啊，分明嗱個名字三個不同啊！我唔知你哋有冇複習下三個不同，分明石壇裏石可以寫細啲，寫粗啲都，你覺唔覺得我粗？分字又粗咗啊！呢個又粗咗啊！石壇咧就應該寫長啲多，大啲多，筆畫多啊嘛。點解長啲多啊？話佢有三個結構喎，一個西，一個早，一個日喎，對唔對？所以咧，作為三點水嚟講咧，你又唔好攞呢啲三點水啦，你個拉長啲嘅三點水啦。即係咁樣樣咯，石壇女咧就有兩種寫法，你可以係寫長嘅嗰種，或者寫扁嘅嗰種都得嘅。扁嘅嗰種點寫咧？扁嘅嗰種係呢種寫法就得㗎，都係一個衣一個女啫嘛。一個衣字咧就放喺左手邊，一個衣字咧就放喺上下，對唔對？而家我寫呢個就上下衣字嘅上下，衣字個中間夾咗一個女喺度咯，對唔對？明我意思啊？宜照遠沙人，宜嗱一點喺度，宜我呢個宜咧就如果係一橫長啲好睇，一橫長啲仲好睇，呢個好似短咗啲咁樣樣。宜字，而且嘅且字係可以咁寫嘅，你大家識啦。而可以變成可以變成咁樣樣喎，變成兩個狗比較喎。知唔知啊？知啊嘛，係嘛？咩嘢時候係可以咁樣啊？好似寫個時字都得噶，寫好多字都得噶。你寫個直字都得噶，直啊，直日嘅直啊，或者係一直嘅直咧，即係你都可以咁寫噶。可以都好似舉唔出咩例子，唔能夠咁寫喎。舉不出什麼例子，呢一個不能咁寫啊！即係唔好話個且字啊，即係話即係依種寫啊！即係好似個時字係咪又係咁寫㗎？實際上，對唔對？一個咁咪又係一樣啫嘛。咁你又咪又係可以係咁嘅樣啫嘛。所以宜字而且我係多數咁寫，宜字時字我多數係咁寫，容易寫啊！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如果唔係咁寫嘅話，你仲要
思嗎？如果唔係咁寫嘅話，你就好麻煩嘅，你明唔明先啊？對唔對？你個如果你個時字唔係咁寫，你又要咁樣兜過，又要咁樣。咁我如果我咁寫，我就係咪掂咯？對唔對？啊！但係呢個就係九比架啦，明唔明我意思？就係呢個九比架，你唔好變成係一個 size 個九比架。呢個時呢個時字啊，你唔好變成一個 size 個九比架得。二照嗱，照字咧就可以咁寫，又可以學似我咁寫，又可以學似我咁寫。依種嘅寫法啊，即係我而家依種寫法咧，個照咧係咩照咧？依個照就係一種係一個咁樣嘅照。我睇先，調翻轉係一種咁樣，依種照。如果係咁寫嘅照咧，就係咁樣嘅照。因為照你可以咁寫，又可以咁寫，所以佢兩種寫法都得咯。兩種寫法都得咯。二照遠沙人，遠沙人，個沙字我哋都知啦。個翹絲邊可以咁寫嘛？對唔對？可以。二照遠沙人咁啊，寫其一咯。一般嚟講咧，就如果其一其二要寫嘅話咧，就譬如一首詩裏邊或者係不同嘅詩，你最後尾寫嘅係右錄唐詩兩首，唔係，如果你又話寫右錄李白詩兩首都係李白作嘅話，你就可以寫其一其二咯，明唔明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算李白寫都唔得嘅。實際上，你要寫你應該寫李白作嘅話，你應該寫咁咪喺呢個咧留個格咧，就你又唔使寫李白兩個字啦。你話譬如係李白嘅乜乜乜乜乜名，個詩名係咩你名度寫咯，一行唔夠，寫兩行咯，對唔對？一般兩行點都夠㗎啦，個詩名咁咪 OK 咯。咁啊而家咧就係因為係同一個人張子榕寫《春光花月夜》嘅兩首，咁你就可以其一其二咯，對唔對？你可以其一其二咯。咁啊其一其二一般寫邊度咧？寫喺佢嘅呢個格嘅，用一個格，大概用一個格位寫喺右邊。如果得兩個字啊，或者得一行字嘅，就寫喺右邊咯。如果兩行字，咪從右到左咯，即係咁樣樣咯。明我意思啊？嗱，好似而家咁樣樣，你可以寫係其一，就唔得咁咪得啦。其一好似佢咁寫，其一咁咪得啦。咁你就可以再如果我係咁寫嘅話，你依度你可以你跟住嚟寫都得嘅。第二首咩啊？交浦連遙佩。你睇唔睇我交字咧？就係依度長啲嘅，就好睇咯。就冇乜其他嘅，就好睇啲咯。譜咧就係多數咧寫行書嘅時候我唔係講行草喎，行草可能唔係咁寫啊。寫行楷嘅時候，多數咧就係依橫長啲嘅。最尾咧就係咁樣樣咯，一動再一橫再一點咯。交浦連，可憐嘅憐，寫可憐嘅憐咧，我個處理咧多數咧就係右邊係好長啊嘛，左邊咧就係有一個對比啊，一個對比寫右啲得，唔係寫短啲得。寫短啲得，
而且左邊粗右邊幼，咁啊有個而家就係同一個字裏邊已經有兩個對比啦，即係咁樣樣咯。嗱，好似寫個連呢度粗啲得，短啲得，咁啊呢度再嗱睇住我係點樣樣寫嚇，嗱即係咁樣樣咯。咁啊順序嚇，兩點一動，再一橫依度連一下，又好似一橫咁樣樣，咁咪連落去咯，咁咪連落去咯，啊！呢個都可以寫熟啲都好睇嘅，啊！呢個草呢一個寫法咧，個冇字係咁寫，冇字係啊！如果你寫到靚咗，呢個冇字又寫靚咗，個冇字係咁寫嘅，連搖配嗱個搖字可以學下㗎嗬。首先係咁樣樣先，再咁樣樣去，我寫埋先啦嚇，寫埋我先講。搖字嘅寫法，即係依右邊個寫法啊，啱一下就咁樣樣咯，有個噏。你唔好就咁寫落去，有個噏咁樣寫，咁樣寫呢個搖配配搖配先飛難從其，包括個先字都係搖配，你睇到個搖配兩個字寫得好，尤其配字好長下，咁呢個先字就應該點啊？寫扁啲得啦，寫扁啲得啦。佢個筆畫又好少，咁咪又寫粗啲得啦，寫肥仔啲得，先飛，或者你大啲又得。個女字邊啊嘛，先飛難字咧，你哋要小心嗬。我覺得呢種寫法幾好啫，好過寫我哋上一堂寫過個漢字啊，你可以寫成個漢字咁樣樣。但係難字佢既然能夠咁寫咧，我就寫呢個難字咯。呢個難字咧要掌握嘅係咩咧？即係兩點，呢度要長啲先得。要咁樣嘅形態先得喎，你唔能夠話上邊嗰個短，下邊嗰個長啊，唔得㗎喎，肯定要咁樣樣去嗱，呢度又咁寫咯，得唔得？我以為呢個寫粗咁粗都得嘅嗱，呢度呢個粗，呢個粗，呢個又粗，先飛難從其。從咁寫，識寫下難從其。其實際上我哋文徵明嗰度都學過嘅，即係咁樣樣咯。呢個係月字旁，呢個係其字係咁寫嘅，對唔對？其字係咁寫嘅，咁就係難從其啦，尋陸剛猛，因為頭先寫個妙字係絞絲旁咁樣樣，咁我呢個係絞絲旁啦，寫翻正佢咯。陸字咧
嗱，我係咁樣寫，我先寫咗呢個六字先啦。啊，你可以咁寫，啊，你又可以係咁樣寫都得嘅喎。咁樣樣，咁樣又得嘅喎。啊，變成係即係上邊啊，變成一棟一橫兩點，再一橫都得嘅。啊，當然啦，你呢種寫法，但係咧就寫書法啲人咧，寫行書就好少寫呢個嘅，呢個難裝，係咪啊？難裝係嘛？啊，難裝就呢個比較少人寫嘅。少人寫嘅嗬，多數寫呢個或者呢一個都有人寫。呢個你哋可能難睇啲喎，即係咁嘅喎，明唔明啊？啊，我頭先爭啲寫錯，想寫個圓字啊，有圓有冇無圓個圓，咁啊變成呢度咁樣樣咯。呢個就唔要啦，好嘛？你可以寫成咁樣樣。又可以寫成咁樣樣，呢個就少人寫。六江寫咗好多個啦，咁我不如玩個其他玩法就係咁樣樣咯。即係頭先我嘅兩點咁樣樣咯。六江猛，六江猛。惆悵碧雲姿，嗱，惆悵你可以睇嘅惆悵就係兩個樹心旁，咁我咧就一般都係會一個寫長寫肥嘟嘟嘅，一個寫長啲嘅咁樣樣，有兩種唔同嘅寫法咯。嗱，個周字咧點寫咧？周字就係咁樣樣，睇到下。你唔一定話要學似我咁兜嘅，你兜唔到你就兜到嚟呢度得㗎啦。一橫兩橫，第三橫兜一兜，一個口嚟嘅。第三橫係一個口嚟嘅，對唔對？惆悵。咁啊，依個咧就係可以寫到佢長啲啲咯，即係惆悵啊，呢個可以寫長啲啲咯。你有啲咁樣樣都有嘅，個長字啊有好多種寫法嗱，我喺度寫一寫先，用呢個位啊，反正用呢個位寫啦。實際上好多人寫法一個可以咁寫嘅，你話易寫又得，你話難寫又得，呢個寫得比較多呢個寫法，因為你係寫行書啊嘛，如果你係想寫呢種嘅話咧，就有種寫法咧，我都幾贊成嘅，即係佢咁樣樣。呢度你冇咁長喎，一橫冇咁長喎，第三橫啊，你明唔明啊？等呢一撇喺呢度，呢一捺喺呢度，咁就好睇嘅，咁就好睇嘅。另一種咧就係咁樣樣，你明我意思啊？即係佢係咁樣樣，係嚟到呢度，你要喺邊度一撇一捺，我就兜到去邊度。就譬如呢度一撇一捺，我就兜到嚟呢度，即係咁咯。兜到嚟呢度整一撇一捺咁樣樣，呢有一種好似呢種咁嘅做法。惆悵碧雲天，嗱個碧字又可以玩下嗰個輕重變化咯喎。嗱碧字呢度我哋可以重啲，呢度輕啲得，碧雲
我呢個文字點寫啊？文字嘅比較容易寫咧，就係咁樣樣咯。如果你呢度你偷緊一橫都得嘅，偷緊一橫都得嘅。你唔偷一橫咧，就係咁咯，一個雨字再加個雲字咯，對唔對？你如果偷緊一橫咧，就一樣可以偷緊一橫一樣可以嘅，對唔對？咁樣都得嘅，呢個咪偷緊一橫咯。咁咪偷緊一橫嘅寫法多數係連住嚟寫啊！我呢個係你覺唔覺得有啲似楷書嗰種寫法？如果你連住嚟寫嘅話咧，你可以偷一橫咯，就可以偷一橫。的雲之文字寫到咁樣樣啦，個之字咧，我哋可以寫到佢咩咯？可以寫大啲多咯，大啲多。呢個女字你可以睇到咩啊？依度長啲，依度可以短啲得。即係好似啲人跳舞咁樣，前邊呢隻腳跨得好大，右邊嗰隻腳就即係咁樣，即係似人喺度跳舞咁樣嘅姿勢。咁啊有個活嘅咯，有個活嘅嗰種動，即係有種動感咯。的雲之嗱個初字咧，我又係一邊粗一邊幼。初字係一邊粗一邊。初逢花上，初逢花上月。初字又係一個呢個初啲嘅，呢個幼啲嘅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一個初啲嘅。咁啊初字咧就好多人中意，即係寫行書嘅時候，好多人中意呢度有個好似個撇仔咁樣樣啊！呢度好似有個撇仔咁樣樣，你冇都得，肯定冇人話你錯。但多數人都係中意咁樣樣，多數人都中意咁寫嘅。點解話中意咁寫啊？因為古時候嗰啲咩字啊，篆書嗰啲又係有咁樣樣寫法。篆書係有一種咁樣寫法嘅，即係有一種咁寫法。咁佢咪可以咁寫咯，對唔對？有來由啊嘛，唔係佢自己作出嚟噶嘛。初逢呢度咧就係可以一橫兩橫三橫咁樣樣，一棟咁樣樣，即係咁樣樣可以連住嚟嘅，甚至乎咧有啲都化化地咁樣樣，有時仲好睇嘅，即係咁樣樣。你如果係溜溜地咁樣樣一豎咧，就反而唔好睇嘅。你依度你可交代清楚啲得，去到依度咧你係一撇嘢，但係一撇嘢你要唔能夠話真係一撇嘢喎，即係人哋睇到你不順啊，睇到你個結構，即係咁樣樣，好似一個影咁樣樣，人嘅個影你唔能夠話攬住嚿棉花，唔係攬住個棉被咁樣樣當嗰個人喎，咁啊人都係有，你就算一個影都係有頭有膊頭有咩㗎啦，係嘛？即係咁樣樣。初逢，咁呢個花咧，花已經寫過幾次啦一個花兩個花，咁呢個花我就唔好咁多變化啦，寫個咩啦，就咁寫個呢個花上月，言是花上月冇乜事上冇乜嘢啦言是龍珠時，言就可以寫靚啲啦
係咪咁寫靚啲啊？言字咁寫靚啲喎。咁我分析下點解我話我呢個字寫得靚咧？第一個呢一點同嗰個一橫要有一定嘅距離嚇。第二個咧，言字嘅嗰一橫咧，你可以睇到佢唔係話就咁好平淡嘅一橫喎，對唔對？佢有一個係一個咁樣嘅，即係有少少波浪咁樣喎。而且左邊長，右邊短啲，咁啊好睇嘅。左邊低啲，右邊高啲，咁樣。左邊低啲，右邊高啲，唔係一條直線連住嘅，而係有個咁樣嘅啦。好似呢個都係有個咁樣，咁就比較好睇咯。第二個咧就係另外嗰兩橫短啲，個口咧又稍為大啲咁樣好睇啲。手唔係口，即係話同嗰兩點嚟講係比較大咗啲啲咯。第一個大咗啲啲，第二個咧就係即係講唔出啊！即係咁樣嘅形就好睇咯。咁嘅形梗係有呢個形嘅咁嘅形就好睇咯。咁嘅形好睇咯。而龍住又係依度粗啲多，依度幼啲多，係咪咁樣又靚啊？係咪靚過依個啦？係嘛？靚過依個又係咁樣。依度咧就係即係依度係咪咁樣好睇啲嚇？好睇啲啫。我哋寫呢啲字啊，寫到最尾一個長嘅嗰一橫唔係嗰一棟啊。好多時候我哋咧就係唔整條老鼠尾出嚟嘅，唔中意整條老鼠尾出嚟，除非佢賴下邊嗰字。如果我唔係賴下邊嗰字，我係就咁停嘅話咧，就唔整條老鼠尾啲咩意思啊？唔整條咁嘅樣出嚟。多數你就呢度停一停，停一停咧，我就係不自覺地停咗以後就會想挑起咁樣樣。就會有個咁嘅樣都好睇嘅咁樣樣咯。呢個咧就係如果喺書法上咧，呢個叫留啦。即係話我哋寫字啊，要留得住。呢個又如果從哲理上嚟講嗬，實際上中國書法好多哲學上嘅嘢，唔能夠話細唔能夠去到盡，要留，要收得住，即係話我哋做人做事都係啦，唔能夠鋒芒畢露啊，咩咁啊，你就做唔長嘅，要守得住，要留得住，呢個就要啲氣都係落嚟，要留得住咁樣，就係呢個留咯。呢個留咯，如果係我以前睇嗰啲視頻，有啲老嗰啲大家嗰啲就話，呢個人寫啲字留得住喎咁樣，就係留唔留得住就睇呢啲地方咯，就唔好話一下就咁樣。龍豬時。我都好多中意咧，就係好似寫個豬又係寫到佢肥嘟嘟嘅，但係肥嘟嘟唔係話全部肥咯，你睇唔睇到喎？個中間個橫都係咩嘅喎？係啦，有少少咩嘅喎？個豬字你可以咁樣寫都得，就同我有啲唔同，即係你依橫短啲都得，依橫短啲得，但係你依度唔好慳喎，唔好又整到呢度短啲都喎。兩種寫法都得，你咁樣寫都得，得唔得？龍豬時我多數都係寫個，既然呢種寫得，我就寫呢種㗎啦，寫呢種啦。咁呢個又扁啲得咯，對唔對？寫到呢度又扁啲得。個其字咧，你又可以咁寫都得嘅。其二，對唔對？而家就兩種寫法咯。
其二咯，嗬。嗱，呢個其即係呢個其咯，係啊，就可以咁寫咯。啊，問題咧就係話一個作為邊，佢係要咁寫；作為獨立嘅一個字咧，你就可以咁寫，咁咪有咯。咁啊，再落嗰個款咯，再落個款咯。呢度查咗下先，糖。嗱，呢度又可以突啲出嚟喎，呢度可以突啲出嚟喎，呢個糖字一個廣啊，可以突啲出嚟啊嚇。糖張子榕，嗱你咁寫都得嘅，張子榕。春光花月夜，咁啊寫到你自己個咩啦，係咪？哇，好長喎，咁你咪可寫多啲咯，係咪？糖張子榕春光花月夜，你呢度可以留啲咯，留啲位，咁你先寫丙午。係咯，某某某書香江或者咩咯，啊，再唔夠嘅話，你咪寫，你話端午又得，你話寫谷雨睇下先，頭髮下咯喎，係啊，下借後2日，黑雨時啊嚇，黑雨夜啊，黑雨夜啊，黑雨夜，係啊，端午前一日，前一日啊，今日前一日嘛，啊，前夕黑雨夜，丙午。端午再龍舟水，前夕係啊，黑雨時啊，過咗啦已經。黑雨過啦，黑雨過後，黑雨時啊，驚啦嚇咁啊嚇，咁啊乜乜乜啊咁啊嚇我啱啊，咁啊吸個人。嚇，係喎，仲可以接落喎嚇，黑雨冇啦嚇。冇啦，啱啱15。咁啊啱啦啱啦啱啦啱。老師嗰個端午好似立字邊寫歲午，唔係黃字邊，立字邊。哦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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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立字邊啊。同埋仲有個字未寫，正話你留咗手花上春。咩啊？前夕黑雨時啊？正話好似留咗時字。哦，朱時有黑雨時唔係個時啊。邊個？首嗰首詩裏面。最尾個字。係啦，上月言時弄朱時嗰個時。哦，時字未寫。寫呢度啊！嗱，時字我多數都係中意咁樣樣嘅。嗱，咁樣樣寫又得，或者係咁樣寫又得。我而家係呢種寫法啦，嗬。啊，咁樣寫咧就唔好攞麻煩俾自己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你寫你呢種難寫啊，呢種啊攞呢種攞啲麻煩俾自己啊，呢種難寫啊，你係咁樣樣寫咪易寫咯，啊咁啊又寫得好啲，就呢度留條罅好啲喎，啊唔好寫成點咧，唔好寫成咁喎，又嘅9比架喎，又9比架，即係咁樣樣，明我意思啊？
啊！呢度留啲空白好啲啊，唔好寫成黐黐埋埋就唔好啊！好嗎？咁啊，今日就係咁啦，下一堂冇人啦，我哋又點咗我睇唔到，睇唔到個鐘，幾點啊？